咪又想除啊？而家嗱正常啊，我係因為做護士嘅，我要有責任啊嘛，咁就同大家講60:100嘅，係啦。如果要我當嘅話，我都好中意。我哋食飯啦。究竟咧都係頭先阿樂爺聽咗咧，即係破肚頸佢嘅生活幾多度咧？我啱啱咧聽到呢個係禁忌。哇！又嚟，係哇！起碼去到100啦！哇！100。係咪個胸肌咁喐緊，所以你哇哇聲啊？係啊，真係。잠깐 들어봤는데 한 100 정도 될 것 같아요. 근데 여기는 가족들도 입으신 你有發現台上呢對嘉賓好忙，佢得閒要望下左邊啦，得閒要望下右邊啦，有學似默默咁樣樣，佢好忙啊。好係啊。咁啊真係啊 ，Daniel 啊，你就要幫我又度下啦，係咯。好，度下先。係啦。哇！佢要除佢件衫。不如除多少少落去。呢啲都做緊啊喂，呢啲做個心跳聲應該有啲疾病喎喂，係啦。佢話你聽得齊。OK， 好。